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珍珍。咁今日珍珍嚟到我哋十里銀灘3期海悅灣嘅呢個屋苑啦吓，準備同鏡頭前面嘅朋友介紹一套單位咧，係西南朝向睇海景又可以睇遠景嘅單位，一個69平方嘅2房2廳帶埋雙陽台嘅一個設計啦吓，全屋狀態都係唔錯嘅，現時一降再降，珍珍係覺得非常之有性價比，所以過嚟拍片啦。308000可以攞得一個海景2房啊！咁我哋落樓之後咧，我哋嘅左手邊係有一個門咧，可以出翻我哋嘅呢個綠道嘅。咁行出呢個門咧，你右手邊行過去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3期商業街啦嚇，交通。去到嗰邊有個3期嘅呢個交通中心啦嚇，坐翻呢個坐翻呢個京橋巴士翻深圳啦嚇，蓮塘口岸啦、羅湖口岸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再過到去我哋嘅交通中心，再往前行嘅呢個商業街、萬田超市、海鮮市場都係非常之多食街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 OK 噶。咁樓下嘅園林景觀碧桂園嘅物業做得係非常之唔錯嘅，物業費咧係2個3一個方啦，地下停車場係180蚊一個月嘅。咁呢套單位咧32萬8嗰時咧，真係冇嚟拍攝嘅。咁現時一降再降咧，308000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嘅，所以就嗱聲呢個下晝咧係3點鐘最熱嗰時珍珍就過嚟拍攝噶啦。咁配套同埋交通都好方便啦吓，咁嘅一個小區，佢係住得比較安靜舒服啲嘅，出行咧又好方便啦吓。咁諗住買個2房又中意睇海景嘅單位，咁呢套單位咧，我哋不妨上去望一望先。Hello， 好啦，到咗呢個單位嘅客廳呢度啦吓，咁珍珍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咧講多一次呢套單位嘅一個狀態先啦。首先呢個單位係位於我哋十里銀灘3期海悅灣呢個屋苑啦吓，一個69平方嘅2房2廳帶埋雙陽台嘅一個設計，樓層唔高，只得係8樓吓，一個西南朝向睇遠景睇海景嘅單位，現時呢套2房係海景房，308000從328000一降再降，降到依家咧，珍珍覺得有性價比先至嚟拍攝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啦吓，可以同跟住鏡頭我哋從一門嘅呢一塊睇翻啦。咁業主紅本在手啦，冇任何欠款，隨時都係可以做翻轉名手續嘅。咁呢度咧係有一塊棉窗嘅，咁現時咁打開嚟咧，佢係可以南北通透嘅，好扯風啦吓。咁入到嚟之後咧，呢個門係交樓市嘅標準啦，業主係已經換咗呢個密碼指紋鎖嘅。咁好啦，我哋關咗門之後咧，門後面係有成個單位嘅呢個電嘅總開關啦吓，每個開關都有寫明邊一個開關係邊一個地方嘅。咁如果咧平時我哋要出翻遠門啦吓，呢個雪櫃冇凍肉菜啊，咁我哋要去旅遊啊，要翻香港幾日啊，咁我哋就可以將第一個總掣打落嚟，翻到嚟咧再打上去，呢個安全性係比較高噶。咁我哋再移步過嚟我哋嘅右手邊，一開門之後咧，呢度咧有啲過道啊、陽台啊，呢啲燈全部有寫清楚嘅一開門就可以咁好順手咁嗱。咁現時將呢啲燈關咗佢，呢個光線都係完全 OK 嘅。咁我哋一入門就可以開晒成間屋嘅燈仔啦。咁移步過嚟咧，呢個係餐廳嘅空間。咁呢個餐台咧，講真吓，如果係2房，人口唔多，唔需要擺咁大嘅呢個餐台，可以擺4個人或者係6個人為餐台嘅即係細一半都得啦吓。呢度咧，我哋留一排空間嚟做成排到頂嘅呢個酒櫃下面又可以做鞋櫃，上面又可以做酒櫃，一排過就
嗰一隻好靚噶啦。咁我哋呢個天花嘅呢個四角啦，可以睇到佢全屋都係原始裝修，業主係冇二次裝修過嘅。可以睇狀態非常之好有10年嘅呢個樓齡噶啦，都 keep 得係非常之唔錯。咁餐廳客廳嘅燈啦都係一樣嘅，呢隻好似有啲似水晶燈咁好即係比較高端啲啦。咁餐廳移步過嚟咧，我哋就係一個會客區。咁呢個會客區佢嘅開間係去到3米嘅一個開間嘅。咁其實我哋嘅電視機係擺喺呢一邊嘅，成日介紹咧，佢係擺喺呢一邊嘅。開發商交標咧，佢嘅插座你睇呢啲插座同埋呢啲電視嘅呢啲幕呢啲電視嘅接口都喺呢一邊嘅。點解業主要調轉嚟咧？咁我哋就望一望啦嚇。如果係按照開發商將梳化擺喺呢一塊，咁我哋望出去咧就係樓望樓啦。咁如果係我哋調轉嚟，咁我哋望出去嘅景，我哋可以睇一睇就係睇海景啦。所以業主咧佢自己都知道嘅，調轉嚟就比較好啦。咁呢邊我哋就用嚟擺電視機啦同埋有一個地櫃啦。講真呢個梳化係比較左訂嘅，成個開間只得係3米，擺咗咁大嘅梳化。如果係茶台擺喺中間，我哋兩邊根本就冇空間可以去行噶啦。所以後期呢個梳化可以換唔好換咁闊落啦太左訂啦，換3個人位置嗰一隻比較即係比較合理啲嘅。佢嘅闊度咧最多就係到呢度其實有90公分就已經係夠噶啦，唔需要咁左訂啦客廳係有冷氣嘅。咁呢個冷氣咧係一個貴式嘅冷氣，咩品牌真又唔識啦又呢個時候咧需要 Ken 哥出手咩牌子我就唔知啦不過攞手機一掃咧就知道噶啦。呢個冷氣係貴式嘅，都係新淨嘅，可以繼續使用。軌道式嘅呢個布織嘅窗簾咧都係裝好晒啦，可以直接去使用啦。咁我哋樓層唔高，業主都係花咗心思將呢個紗窗門已經做好咗啦。咁我攞部手機先，我哋要出翻陽台。出翻陽台之後咧，我哋望一望咁我哋呢個單位佢係有生活陽台嘅，就唔需要咧將呢個洗衣機擺喺我哋嘅呢個主陽台。呢啲咧係多餘嘅家私。咁後期咧咁譬如鏡頭前面嘅粉絲朋友啦，我哋買咗呢層單位啦，咁呢啲需要去清走佢，咁真都可以有呢個免費去幫大家清走呢啲多餘嘅家私嘅呢個工作嘅呢個服務嘅放心。冷氣嘅外機點解裝喺呢邊咧？大家知唔知道因為我哋嘅冷氣喺呢一邊。咁佢嘅管道咧就直接係咁做過嚟，就比較慳錢慳又慳唔到幾錢，慳嗰幾百蚊裝喺度散熱。主陽台根本就冇辦法喺度坐，如果係入邊開住冷氣。咁我哋有個辦法啦將呢個拆咗佢，呢個管道咧從呢度延伸到呢一邊呢個牆身呢度再過嚟我哋嘅呢個專門放冷氣外機嘅地方，又美觀又好睇啦。咁只需要加翻300零蚊就可以幫我哋移過去啦呢個係呢個我哋成日都有做噶。之前咧因為咧將冷氣管道擺喺即係將冷氣擺嗰邊咧，你一定係要加延長嗰個管道去擺喺呢邊嘅。咁之前嘅業主咧為咗慳錢啦，好多都求其咁裝啦其實係唔好噶，因為咧你入邊開住冷氣呢度散熱真係好唔舒服噶，好熱噶。咁天花啦，陽台嘅天花都望一望啦裝咗2條呢個150蚊包安裝嘅呢個晾衣架啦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單位嘅一個朝向先啦咁朝向嘅話咧係一個西南朝向，係睇海景嘅好啦。
咁望出去嘅景觀，睇住樓下嘅園林景觀啦。咁我哋再望我哋嘅呢一塊啦嚇，佢嘅海景現場睇翻佢係非常之接近我哋嘅單位嘅嚇。就其實我哋用手機拍攝咧，完全100%咧拍攝到佢嘅真實嘅美觀啦嚇。咁一個西南朝向啦，睇遠景又可以睇海景嘅單位啊。睇下鏡頭前面嘅朋友有冇中意呢一種view 嘅呢個粉絲朋友啦。咁我哋睇翻內籠啦朝向景觀都睇咗，我哋睇下房間啲狀態先。首先睇翻我哋嘅次臥啦。咁次臥嘅話咧係有冷氣嘅，咁全部嘅呢個牆身都係原始裝修啦。哇！呢個床1米嘅床。咁細嘅床咁呢啲凳啊，呢啲家私啊，講真嚇係比較呢啲全部咧就比較雜啲嚇。後期咧呢啲要遷走佢。呢個房咧，我哋可以用嚟掟仔榻榻米啦嚇。你要擺上下碌架床啦，呢邊又有空間可以擺衣櫃啦，呢度又可以擺呢啲書台啦嚇，其實都可以重新去設計嘅。咁我哋展示下啦，呢啲天花都係好靚仔嘅。景觀嘅話咧，我哋如果係擺一張書台喺度咧，佢係完完全全咧就如果係擺個書台喺度，完完全全就係望住呢個景嘅，係好靚嘅。咁地板雖然佢係木地板，但係 keep 得非常之唔錯啦嚇。門後面呢度咧有成個單位嘅呢個網關嘅，咁我哋裝翻 WiFi 接翻電視嘅網線都係冇問題。港電第一年700蚊係可以睇香港電視嘅，咁第二年咧就係500蚊去續費嘅。咁好啦，我哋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咧有一個1.5米嘅床啦，同埋一個1.5米嘅呢個大衣櫃啦嚇。咁冷氣係格力品牌嘅。現時嘅話咧係2點幾鐘啦嚇，下晝時間西南朝向咧佢就會曬到些少嘅太陽入嚟啦。咁打開呢個窗，主人房嘅景觀會更加靚啦嚇，望得會更加多啲嘅。咁我哋樓下咧對面可以睇到啲盤咧，就係我哋嘅海環天啦嚇，成日有介紹呢啲單位嘅。咁樓下咧，我哋呢一座咧，我哋啱啱喺陽台冇介紹到呢度嚇，比較難開啊。咁 OK，開出嚟，我哋打開窗嚟睇下啦。嗰一邊嚇，我哋呢度咧現時呢度有個門嘅，就係有個阿姨清潔嗰度咧，行前啲嚟有個門嘅。咁門呢度出去咧，行去6度啦嚇，嗰個現時可以睇到有個泳池喺度開放嘅。咁我哋行到嗰一邊咧，就只需要5分鐘就可以行到我哋3期嘅商業街嘅。咁我哋住呢一座咧係非常之方便嘅，行出去6度好近嘅。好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入門嗰一塊啦，我見到咧好似有啲反揀啊，因為隔離係淋浴間，咁呢度咧已經出現咗反揀，呢一塊咧都有出現反揀嘅，咁呢度咧後期一定要修復翻啦嚇，兩塊嘅話咧可能要去到3580蚊嚟修復呢兩邊嘅。咁移步過嚟我哋嘅呢個洗手間佢嘅缺點咧就係冇乾濕分區啦。如果係想要改乾濕分區嘅朋友咧，可以喺度直接做翻個推拉門都係 OK 噶嚇，折疊式嗰一隻，或者你係要真正嘅馬桶同埋我哋淋浴區分開，我哋就喺度做翻個90公分嘅呢個乾濕分區，將呢個馬桶咧換成細啲嘅調轉嚟。講到呢個洗手間有個我哋有個客啦嚇，從舊年叫我哋拍啲售後，仲未去即係拍啲裝修拍佢間屋咧仲未拍設嘅。咁佢嗰間房咧係改咗呢個乾濕分區嘅，得閒咧都會去拍設俾大家睇一睇嚇。咁洗手台啦，有呢個60公分啦，咁有圓形嘅洗手盤啦、化妝鏡啦，呢啲櫃咧都 keep 得係非常之唔錯嘅，下面仲有儲物空間嘅。成個天花都望一望嚇，狀態非常之唔錯啦，有大面窗啦嚇，打出去咧係去到我哋嘅生活陽台。好啦，
咁我哋出翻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廚房佢係一自然嘅一個廚房通燃氣嘅。咁業主將呢個燃氣爐已經拆咗啦嚇，呢個抽油煙機又比較污糟啲啦。其實我哋直接就換咗佢啦。如果係新業主買咗翻嚟，抽油煙機換過一隻咧新款嘅斜住嚟嘅，唔會突出呢一兩塊嚟嗰一隻抽油煙機嚇。咁燃氣爐啦、消毒櫃啦，3件套3980蚊可以買到好靚嘅，質保都有5年嘅時間嘅。咁呢邊有個雪櫃啦，比較簡單嘅啦嚇。呢度有吊櫃打開嚟，呢啲都係有儲物空間嘅嗱，兩邊都可以睇到。咁我哋再望一望呢邊，呢邊都有呢啲櫃啦嚇，全部有儲物空間嘅。呢啲櫃咧都係一手樓嚇，開發商嘅一個勾標啦。咁單先盤嘅一個設計，業主仲細心咁將呢啲平時啲炒菜啊、呢啲索啊、呢啲剪刀啊，全部掛喺度，裝咗個置物架。咁廚房出翻嚟咧，有個生活陽台啦。哇！業主仲自己喺度浸呢個泡泡浴啦嚇，封窗已經係封好晒㗎啦。呢個係後期業主去花錢去封好咗嘅。咁萬和嘅呢個熱水器啦，將呢個管道咧排氣管已經係標準咁，已經係裝咗出去㗎啦。洗衣機用咗呢個滾筒式嘅，水喉插座都係一手樓嗰時咧，開發商已經係整好咗嘅。呢邊有個燃氣表啦，咁燃氣表咧現時係打落嚟嘅一個狀態啦嚇，係關咗嘅。如果係打上去咧，佢就係開住嘅。咁呢個燃氣表後期我哋如果係新業主買咗翻嚟，只需要加翻40蚊，我哋就可以換翻一隻即沖即用新款嘅呢個燃氣表。生活陽台嘅天花同埋廚房嘅天花都非常之靚仔嚇，唔需要再去裝修噶啦。咁好啦，我哋成個69平方嘅單位嚇，2房2廳帶埋雙陽台嘅一個設計，我哋已經係咁介紹完噶啦。呢個單位32萬8嗰時咧，真冇過嚟拍攝。咁依家降到30萬8千買西南朝向睇海景嘅單位，我就覺得比較有性價比啦。咁總結翻些少嘅優缺點先啦嚇。首先我哋呢個單位佢嘅呢個家私呢啲全部都同我哋嘅呢個開間唔係咁襯翻啦嚇。譬如話梳化會有啲大啦，同埋我哋嘅餐台啦都有啲大啦。咁第二個缺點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單位樓層唔高，只得係8樓。咁洗手間冇乾濕分區啦，廚房嘅呢個3件套啦，後期買咗翻嚟需要去買翻呢個廚房嘅3件套啦。再講翻我哋嘅細房間啲床太細啦，都係要重新去佈置翻嘅。2個房間嘅地板佢係一個木地板，咁木地板係交樓時嘅標準，咁就冇咁襟用啦。好啦，咁其他嘅缺點我就講唔翻太多啦嚇。咁講價錢，你買2房對比23萬8千、25萬8千嗰啲朝向咧，西北樓望樓咁肯定係唔可以去做翻個對比嘅，因為呢個單位睇嘅呢個景觀，舊年都要去到35萬左右嘅，所以咧現時嘅話咧，佢係筍盤嚟㗎啦。咁講翻優點就係越南景觀、海景都可以滿足晒啦，成間屋狀態係 OK 嘅。咁部分嘅呢個家電啦都係有㗎啦嚇，封窗生活陽台呢啲已經封好咗啦嚇。OK，咁再要補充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已經反間啦嚇，後期一定要去修復翻嘅。咁優點缺點係講翻咁多啦嚇，有興趣嘅朋友掃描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珍珍，攞翻呢套單位詳細嘅資料，或者係你哋有咩需求，或者係珍珍有咩冇講解到嘅，都可以一一去私信翻珍珍。咁珍珍會將呢個即係話啦嚇，譬如話你想要了解咁多嘅資料啦嚇，呢套單位支唔支持按揭支唔支持港幣交易呢啲等等嘅呢啲問題都可以去私信翻珍珍嘅。咁
我哋除咗呢種兩房啦，你唔想睇海景嘅預算咧，只得係25萬啊、26萬啊嚇，樓層高啲啊，咁呢啲單位我哋手上咧都有非常之多筍盤嘅，只要將你哋嘅需求話知俾珍珍聽，珍珍會匹配咁啱你哋嘅房源㗎。除咗做翻啲二手樓，仲有做翻一手樓，十里銀灘6期維港半島。一線無敵海景嘅單位，即係細則啦、大則啦，都有一手盤喺度售緊嘅。咁買一手樓嘅好處咧係免佣金對你，仲可以攞到開發商俾我哋最平、最優惠嘅價錢。第三個咧，仲有一個最少2萬蚊嘅一個福利返俾大家嘅，係最少嚇，唔係只得係玩埋2萬蚊嘅。當然買大會送多啲啦嚇，買一手樓仲可以按揭啦，想會即係月供嚇。咁鏡頭前面嘅朋友，如果你哋有興趣過嚟我哋十里銀灘睇樓啦嚇，對珍珍頻道邊一套單位有興趣又唔識得路嚟，冇問題，我哋公司係有提供一個私人專車接送嘅服務，只需要提前半日或者係1日嘅時間打個電話，同珍珍講翻，聽日從香港過咗嚟深圳嘅邊一個口岸，幾個人幾點鐘，咁珍珍咧就會係我哋約定嘅時間地點。提前到達嗰度等候大家，車大家過嚟睇樓期間係唔會有咩睇樓費，唔會有咩車費㗎，免費睇樓，無憂睇樓，唔需要有任何嘅呢個心理壓力，因為買一個單位唔係買一樖青菜啊嘛，要買自己中意嘅，要買家人同意先至係最好㗎。咁我哋呢期已經講到差唔多啦，如果係有興趣買海景房只得即係想要呢種景觀、呢種兩房嘅朋友，嗱聲約個時間過嚟睇樓啦。咁仲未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喐喐發財嘅手指幫珍珍點翻個訂閱，咁你哋嘅支持係我堅持拍攝多多上最大嘅動力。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